魯智深喺赤松林遇到一個人要打佢腳骨，咁兩個人就打起上嚟啦。打咗一陣，嗰個人見魯智深把聲好熟，就問佢個姓名啦。魯智深噏出咗自己個名，嗰個人掉咗把刀，跪低就拜。佢話：仲認唔認得史進啊？哎呀，原來係史大郎啊！兩個人互相行咗禮，就一齊入去叢林裏邊坐落傾偈。史大郎，自從喺惠州分別之後，你喺邊度嚟啊？自從嗰日喺酒樓出邊同阿哥你分別咗，第二日聽見話阿哥你打死咗鄭屠，逃走咗啦咁，又有啲緝捕人員查出係我同阿哥你一齊俾引個金佬回鄉嘅，因此小弟亦都離開惠州去揾師傅王進。點知我一直去到延州，又揾師傅唔到，我就翻去北京啦。各位，呢處要說明一下，史進講嘅北京啊，乃係宋朝嘅北京，唔係今日嘅北京嚟噃。宋朝嘅北京啊，即係今日河北省嘅大名縣。史進話：我翻去北京住咗一排，使晒咗啲錢，所以就走嚟呢度揾啲旅費啦。冇想到遇見阿哥你，係咯，阿哥，為咩你做咗和尚啊？魯智深就將自己嘅經過從頭到尾講咗一次，一路講到因為肚餓唔夠嗰兩個人打。史進就話啦：阿哥你既然肚餓，小弟呢處有乾肉燒餅，食啲頂住肚先啦。嗱，講完，史進就攞啲燒餅出嚟俾魯智深食。佢又話啦：阿哥，你嘅包裹仲賴低喺間寺裏邊啊嘛，我幫你去攞。佢哋如果唔俾，索性殺咗佢哋兩個。冇錯啦，兩個人食飽咗燒餅，各自攞起架生啊，一齊翻去瓦罐子。去到瓦罐子前面，見到崔道成同邱小月兩個嘢仲喺橋嗰度坐噃。魯智深大喝一聲話：你兩個嘢嚟啦嚟啦嚟啦！呢次同你鬥個你死我活。嗰個和尚笑住話：嘿嘿嘿，你係我嘅手下敗將，乜仲敢走嚟同我打咩？魯智深嬲啦，舞起支禪杖就走上路橋啦噃。嗰個生鐵佛崔道成亦都火滾啦，揸住把朴刀喺橋上面殺落嚟。魯智深啊，一來有史進喺度，個膽就壯得多啦；二來係食飽咗啦，精神同氣力都係越打越好嘅。兩個人鬥到8、9個回合，崔道成就漸漸頂唔順啦，想走人啦噃。嗰個飛天夜叉邱道隱睇見和尚打輸嘅，就揸住把朴刀過嚟幫手啦。呢邊史進見到，就喺樹林裏邊跳出嚟，大喝一聲話：刀唔好走！冇住把朴刀就嚟戰邱小月啦。4個人分做2隊廝殺。魯智深同崔道成打打下，睇到一個破綻，就大喝一聲：着！一禪杖扮過去，將生鐵佛成個打咗到橋下邊。嗰個道隱見到和尚俾人打低咗，無心戀戰啦，賣個破綻就想走咯。史進喝一聲：想去邊啊你！趕上去對準佢背眉一刀，噼啪一聲，道隱即刻累低咗。史進上前一步，用把刀對實佢一味咁插。魯智深就趕落去橋底，喺崔道成嘅背脊一禪杖勾落去，兩個賊佬咁就嗚呼哀哉啦。魯智深同史進將邱小月、崔道成兩個屍首綁埋一齊，就掉咗落山坑。然後呢，佢哋走入間寺裏邊，廚房嗰幾個老和尚呢，為因睇見魯智深先頭打輸咗趯更啦，就怕崔道成、邱小月翻嚟殺佢哋，就已經吊頸死咗。魯智深同史進令一直入到方丈後邊嗰度睇下，嗰個老翻嚟嘅女人亦都已經投井自盡啦。佢哋一直揾到裏邊8、9間屋仔，打開道房入去睇下，一個人都冇。魯智深嗰個包裹呢，就已經攞咗嚟呢度咯，先未曾打開。魯智深就攞翻個包裹，就照原樣孭翻好，再入去裏邊揾下，
見到床上邊有3、4包嘢，史進打開嚟一睇，原來都係啲衣服，仲包住啲金銀添嘅，就揀啲好嘅嚟包咗一包袱，孭喺個身上，搵到去廚房，見到有酒有肉，啱晒啦，兩個又食一餐，食到飽一飽，然後呢，攞啲草紮咗2個火把，喺火爐上面點着咗，攞嚟燒咗後邊嘅屋仔先，就一路燒到去門前，跟住再紮幾個火把，走去佛殿後邊嘅屋檐點火燒咗佢。咁啱呢個時候風猛啊，風助火威，合合聲一下就燒到通晒頂。魯智深同史進睇住，等咗一陣，見四面都燒到冚冚聲啦，就話呢處唔係久留之地啊，走吧啦。兩個人急急腳咁行咗一晚，到第二個天蒙蒙光嘅時候，遠遠就望見一寨房屋，睇嚟係個村鎮。佢哋兩個就行過去揾地方歇腳啦。行到一條獨木橋嘅旁邊，見到有間酒店，佢哋行入去，一邊飲酒一邊叫酒保買啲肉，借啲米啊透火煮飯。兩個人你一杯我一盞咁飲酒，互相講下自己經過嘅事情。飲完酒食完飯啦，魯智深就問史進話：你而家想去邊度啊？我而家只有再翻去少華山先，去投奔朱武佢哋3個人，入埋佢哋伙，過一段時候先至再算啦。你咁樣亦好嘅。魯智深就解開個包裹，攞出一啲金銀嚟送俾史進。兩個人綁翻好包裹，攞起架生，俾咗酒飯錢，就行出間酒店，離開咗村鎮，大約行咗6、7里路啦，就嚟到3岔路口。魯智深話：我要去東京，你唔好送，你去華州就由呢條路去。第日我哋有機會再相見，如果有便人就帶個信嚟啦。史進拜辭咗魯智深，就各行各路起程。而家只係講下魯智深去東京。魯智深就行咗8、9日，就嚟到東京嚟。東京呢個地方啊，哎呀，千門萬戶啊，3市6街，非常繁華熱鬧。智深入到城，唔敢魯莽啦，呢趟好有禮咁問人哋大相國寺喺邊度。啲人就話佢聽呢，前面橋腳就係啦。咁行咗冇耐，就嚟到大相國寺。呢間寺又好大好威嘅。智深入到去，喺東西廊下睇咗一下，就直接去知客寮啦。個道人見到有個咁嘅和尚嚟嘅，就去報俾知客聽啦。冇幾耐，知客僧出嚟，睇見智深個樣生得咁兇猛，揸住支鐵禪杖，掛住把戒刀，孭住個大包裹，就已經有5分怕咗佢先啦。師兄喺邊度嚟啊？智深放落包裹，禪杖就同知客僧互相打個問訊。佢回答話：小徒喺五台山嚟，本師真長老有封信，叫小僧嚟投奔呢處清大師長老，揾個即時僧做啊。哦，既然係真大師長老有信嚟，請一齊去方丈啦。咁知客帶智深一直去到方丈，去到啦。智深解開個包裹，攞封信出嚟，揸住喺手。知客僧見到咁樣就提醒佢話：師兄啊，乜你都唔識規矩嘅？等陣長老出嚟，你要解低把戒刀，仲要攞嗰7條座具同埋信香出嚟禮拜長老，咁至啱噶。你又唔早啲講呢？智深即刻解低把戒刀，打開包裹，攞咗一炷香、7條座具出嚟。知佢拿手唔成勢，又唔知點做至啱。知客真見佢咁樣，知道佢都係唔在行噶啦，就幫佢摟好件袈裟，然後就教佢鋪好啲座具先。過咗一陣，智清禪師出嚟啦。知客上前稟告佢聽話：長老，呢個僧人係喺五台山嚟嘅，帶咗真禪師一封信嚟啊！師兄好耐都未曾有信嚟啦。
知客就叫智深話：師兄啊，快啲過嚟禮拜長老啦！智深即刻將嗰炷香插喺香爐上邊，拜咗3拜，然後將封信呈俾長老。青長老拆咗封信嚟睇，信裏邊詳詳細細咁講清楚魯智深出家嘅原因，並且亦講明為乜嘢叫佢下山嚟投奔大相國寺。信裏邊仲講：萬望慈悲收錄，做個即事人緣，切不可推故，此僧久後必當正果等等。青長老睇完信，就叫智深去僧堂唞下食齋飯先。智深多謝個長老，就執拾好座具7條，挽住個包裹，攞起禪杖戒刀，跟住個行童去僧堂啦。青長老等智深去咗，就叫齊啲即事僧人嚟方丈商量啦。佢話啦：你哋都喺齊度啦，你哋睇下，我師兄智真禪師啊，真係冇譜噶啦。先頭嚟嘅呢個僧人，本來係經略府軍官嚟嘅，為因打死咗人就落髮為僧，點知喺佢嗰處2次大鬧僧堂，搞到佢唔知幾難做。唉，你嗰處收留佢唔落，就拱嚟我呢度。如果唔收留佢，師兄又咁樣千足富萬足富，推咗佢又唔好。至如果留佢喺度，唉，一啲都唔似個出家人嘅樣嘅。我哋呢處點用得着佢噶？都自有計啦。佢話：有啦有啦，長老啊，宣祖門外間舊公署後邊嗰個菜園啊，周時都俾軍營嗰啲兵同埋附近嗰20幾個地踎無賴糟蹋嘅。佢哋喺嗰度放羊放馬，好囉嗦嘅。我哋只係派咗個老和尚喺嗰度住持，邊度敢管佢哋噶？不如叫智深去嗰度住持，睇嚟佢係敢管嘅噃。都字講得啱啊！青長老就叫侍者去僧堂，等智深食完齋飯呢，就叫佢嚟。過咗一陣間嚟啦，青長老就話：既然我師兄真大師介紹你嚟我呢間紫樹掛單，暫時住落，做個即事人員，咁好。我哋間寺有一個大菜園，就喺宣祖門外岳廟隔籬啫。你又去嗰度住持管理啦。每日叫種菜啲人交10擔菜，有多嘅你就愛嚟做使用啦。長老啊，我師父叫小僧嚟呢處揾個即事僧做，咁都唔叫我做個都字啊監字啊咁，點解要我去管菜園嘅？首座就同佢話啦：師兄，你都唔知道，你係新嚟掛單暫住，又未曾有過啲乜嘢功勞，咁一下點做得都子嘅呢？其實管菜園亦都係個大嘅即事人員嚟噶啦。我唔去管菜園，我淨係要做都字監字嘅啫。知客就講俾佢聽啦：你聽我同你講啦，喺僧門裏邊嘅即事人員各有各嘅等級，管嘅事亦都各有不同嘅。比如小僧我呢，做個知客，咁我掌管嘅就只係款待啲來往嘅客官僧眾咯。至於維拿、侍者、書記、首座呢啲都係清職，唔容易得嚟做嘅。咁都字啊、監字啊，仲有提點啊、院主啊，呢啲都係掌管寺裏邊嘅財物嘅。你而家啱啱先至嚟到，點會話即刻就得到呢啲上等職務嘅呢？仲有嗰啲管藏嘅叫做藏主，管殿嘅叫做殿主，管閣嘅叫做閣主，管化園嘅叫做化主，管玉堂叫做玉主。嗱，呢啲都係主事人員中等職務。仲有嗰啲管塔嘅塔頭，管飯嘅飯頭，
管茶嘅茶頭、管廁所嘅淨頭，同埋呢個管菜園嘅菜頭等等，呢啲都係頭事人員，屬於末等職務。如果師兄你管菜園管咗1年管得好，就升你做個塔頭；又管咗1年管得好，升你做個肉主；又1年管得好咯，咁先至做得監子噶。係咁噶。既然亦有出頭日子，我聽日去就係啦。青長老見智深肯去啦，就留佢喺方丈處休息。當日就擬定咗職務，跟手寫咗張榜文，叫人攞去菜園嗰間舊官處度掛起先。聽日就辦理交割手續，辦齊呢啲事，大家就散。第日朝頭早，青長老就簽署咗張發帖，即係命令啊，就委派智深去管理菜園。智深接咗張發帖，辭別咗長老，就孭起個包裹，掛起戒刀，揸住禪杖，由2個和尚帶住佢，一直去宣祖門外嘅菜園啦。先頭已經講咗一下噶啦，呢個菜園附近啊，有20-30個地踎無賴，都係啲賭鬼嚟嘅。佢哋係經常走嚟菜園偷菜，就係靠咁樣過日子噶啦。呢一日有幾個地踎又嚟偷菜啦。咦？見到喺舊官處度門上邊新掛起一張榜文，上面寫住話：大相國寺養委管菜園僧人魯智深前來住持，自明日為此掌管，並不許閒雜人等入園攪擾。咁嗰幾個地踎睇咗，就走翻去同嗰班友商量啦。喂，大相國寺派咗個和尚叫做咩魯智深嚟管菜園嘛，我哋趁佢新嚟報道去找佢晦氣，打佢個下馬威，等嗰單嘢服咗我哋都好啊。有個話啦，聽我講吧啦，佢新嚟又唔識得我哋嘅，咁我哋又點去揾佢嚟嘈呢？又咁啦，等佢嚟到啦，就氹佢去嗰個大市氹旁邊，我哋係整成係嚟參拜祝賀佢咁嘅樣，捉住佢雙腳，同佢打個關斗，推咗佢落個市氹樹，少少地同佢開個玩笑先啫，點啊？好啊！嗰班友商量定啦，就係等魯智深嚟啦。好啦，嗰日魯智深嚟到啦，佢入到去間舊官處，喺房間裏邊啊放好咗包裹行李，掟好咗支禪杖，掛好把戒刀。咁嗰幾個種菜嘅道人呢，都嚟參拜過啦，所有嘅鎖匙都交割清楚啦。帶佢嚟嗰2個和尚，同埋往日喺度住持嘅老和尚啊，同佢告別咗之後，亦都一齊翻去大相國寺啦。咁啊，剩翻魯智深一個人，無聊無賴咧，就行出去菜園四圍睇下。嚟啦，嗰20-30個地踎就攞住啲酒禮糖果，笑騎騎咁入嚟啦。佢哋話：聽講和尚你啊新嚟住持，我哋街坊鄰舍都好高興啊，要嚟賀喜下你啊！呢班地踎啊有2個頭，一個叫做過街老鼠張三，一個叫做青草蛇李四。佢哋2個嘢帶住班友仔，企住喺個市氹旁邊，笑口噬噬，一味騎咁，只就係唔喐。魯智深初唔知佢哋想搞鬼噶，就行過市氹邊對佢哋話啦：你哋既然都係街坊，請入去裏邊坐啦。張三李四見智深行過嚟，啱啦，就趴喺地下拜幾拜，猛咁話：恭喜啊，恭喜啊！咁唔肯起身，喺度等智深行前嚟扶佢哋，就趁機會喐手啦。智深呢下醒覺啦，佢諗：呢班人不三不四，又唔肯行過嚟，唔通想整鬼我？哈哈，呢班家伙想嚟掹老虎鬚係嘛？好，
我就行過去，等班友仔見識下我啲拳腳至得。咁智深就大踏步向住嗰班人行過去。張三同李四以為智深真係上當啦，呢趟個口一邊就噏住小人成班兄弟專登嚟參拜師傅啊，一邊就趷起身，一個嚟掹左腳，一個嚟掹右腳啦。智深都唔等佢哋黐身，一起右腳將李四成個踢起，定揼一聲就跌咗落個屎氹樹。張三正話想縮手走人呢，智深嘅左腳早就已經飛起啦，啪，兩個地踎都踢晒落個屎氹樹，溫咁掙扎。後頭嗰20-30個地踎無賴嚇到面都青埋，想鬆人。智深喝住佢哋話：一個走一個落去，兩個走就兩個落去。唔敢。嗰班友冇個敢喐。好啦，嗰個張三同李四個屎氹樹趷翻個頭出嚟，嘿呀，頭髮上邊係黐滿晒啲屎蟲，個屎氹又深嘞噃，辛苦咯。嗰兩個嘢猛咁叫啊！師傅啊，饒恕我哋一趟啦，我哋唔敢啦。智深就喝啲人話：喂，你哋呢班友仔，快啲去拉翻起嗰兩個衰公，我就饒恕你哋係啦。嗰班友七手八腳拉翻起張三李四，去到葫蘆架下邊，冤崩爛臭啊！你兩個蠢材，快啲去菜園嗰個水池洗乾淨先，等陣我有說話同你哋講。嗰兩個地踎嗱嗱聲走去洗身，啲人啊你除一件我除一件，除咗幾件衣服俾佢兩個着住，然後呢，智深將佢哋都帶入去官署裏邊坐。智深坐喺當中，指住嗰班人話：你哋呢幫衰公唔准呃我啊！究竟係啲咩人，居然走嚟呢處戲弄我？張三李四同埋成班友仔一齊跪低話：稟告師傅，小人都係祖居喺呢處嘅，一向都係靠賭錢揾食。唔怕同師傅講啊，呢片菜園係我哋嘅衣食飯碗嚟。大相國子好幾次使咗錢，想揾人嚟趕我哋姐，都冇我哋收嘅。不過師傅啊，你係邊度嚟嘅長老啊？哇，咁犀利嘅！喺相國子裏頭，從來都未見過師傅你。我哋而家確係心甘情願服侍你啦，師傅。你哋梗係未見過我哋咩？我係關西延安府老沖經略相公帳前提核官，為因殺得人多，所以情願出家。我係喺五台山嚟呢度，我俗家姓魯，法名智深。咪講話你哋30-20個人唔算得乜嘢，就係喺千軍萬馬嘅戰陣裏頭，我都敢殺出殺入啊！嗰班地踎個個都聽到岌頭岌腦，再三拜謝，咁就扯咗。智深亦都翻入房，打開啲鋪蓋行李，安頓好住宿嘅地方。第二日，嗰班地踎夾咗啲錢，買咗10樽酒，捉咗一隻豬嚟請魯智深嘞噃。就喺官署裏頭就整好晒，請魯智深坐正喺中間，嗰20-30個地踎呢就坐喺兩邊嚟。智深話：咁點係啊？要你哋大家使錢吓？我哋有福啦呢趟，今日啊有師傅你喺呢度同我哋做主啦嘛，好飲。智深非常歡喜，佢同埋大家開懷痛飲，飲到咁上下，都有多少醉意啦。有人係唱嘢，有人係講東講西，有人係拍手，有啲係嘰嘰咔咔咁啊大聲咁笑，高興到不得了。正喺度熱鬧緊嘅時候，忽然聽到門口外邊有啲烏鴉哇哇哇咁猛咁叫。嗰班人裏頭呢，有啲係又迷信又勢利嘅，就一齊話啦：赤口上天，白口入地，赤口上天，白口入地。智深啊問佢哋話：喂，你哋喺度亂噏乜嘢啊？烏鴉叫，怕有口舌唔利是啊！邊度有啲咁事啊？嗰個種菜嘅道人笑住話啦：呢
喺牆角嗰邊啊，嗰棵楊樹上面新新搭咗個烏鴉竇，日日都呱呱聲，從朝嘈到晚。嗰班人就話啦：嘿，擔把梯嚟去拆咗個竇咪就得啦。有幾個人就話啦：去咯，真係想去擔梯啦噃。智深趁住酒興，亦都同埋大家一齊出去睇下。冇錯，喺嗰棵楊樹上邊有個烏鴉竇。啲人就話啦：嚟，快啲攞把梯嚟擒上去拆鬼咗佢，咪等佢喺度嘈之巴閉。李四就話啦：唔使梯，我就咁擒上去就得啦。智深瞄咗一瞄，行到棵樹嘅前面，除低件和尚袍，護低個身，右手向下就左手向上，揦實嗰棵楊樹，將條腰一整，成棵楊樹就俾佢連根拔起。哇！嗰班地踎見到啊，一齊拜到喺地下嚟，一味話：師父啊，你唔係個凡人啊，直情係個羅漢啊！如果冇萬零斤力，就點拔得起啊？咁有乜嘢啊？聽日你哋都嚟睇我演武洗器械。當晚飲完酒，大家就高高興興散咗啦。就係從第二日開始，呢20-30個地踎無賴對魯智深啊服服帖帖，每日都帶啲酒肉嚟請魯智深睇佢打拳演武。過咗幾日，智深諗，日日都食得佢哋多啦，等我今日都請翻佢哋一餐嚟還席至得。於是就叫人入城去買咗幾樣點心生果，買咗2-3擔酒，劏咗隻肥豬一隻羊。當時正係3月尾，個天都幾熱下噶啦。智深就叫人喺槐樹下邊鋪咗幾張爐席，請嗰班地踎坐落，大碗大碗咁斟酒，大嚿大嚿咁切肉，食到嗰班友仔啊飽晒，再攞啲點心水果出嚟，又飲過一輪，都唔知幾高興。嗰班地踎就話啦：師父，呢幾日淨係見到師父你打拳，都未曾見過師父洗器械嘅。點得師父你玩翻2度俾我哋睇下咁就好啦。得啦！智深翻入房，攞嗰支混鐵禪杖出嚟。嗰支禪杖啊，頭尾5尺長，62斤重。大家見到都吃咗一驚。哇！2隻手瓜，你話冇水牛咁嘅氣力啊，點冇得喐佢啊？智深攞起支禪杖喺手嚟，呼呼聲咁舞起上嚟，真係渾身上下冇半點破綻。哇！係好嘢，好嘢！大家一致睇就一致喝彩。